會唔會你嗰個 diagnosis 錯咗咧？或者嗰個唔係鼻咽癌，係另一樣嘢咧？嗱，個 diagnosis 啱唔啱咧？就係我哋喺醫學上有定義嘅。如果你血液裏邊係有 EB 病毒，血液裏邊有 EB 病毒嘅抗體antibody，另外咧就係你嗰個鼻咽從45度角幾多度角嘅 X 光照出嚟，佢分析咗之後，佢度到腫咗幾多個 再最後伸把刀入去切少少嘅組織喺顯微鏡裏邊分析，證實佢係咪鼻咽癌？嗱，咁咧最後咧就話係，咁就係噶啦噃嚇。咁問題咧就係我去檢查睇咗成即係6個月啦，佢最後報告出嚟咧就係話我未曾需要去醫院俾佢割啲組織出嚟分析，因為如果佢懷疑你係嘅話咧，就一定叫你去醫院割啦。咁啊，佢未曾到呢一步，咁啊好彩就未人知，未曾電就未曾做手術，咁我亦都唔會用嗰啲方法去處理，咁啊自己就用中藥啦，然後咧慢慢演變咧。點解你唔用西藥？因為你當時喺間西醫學院嗰度噶嘛，係啦。點解你會用中藥咧？咁騎呢咧？你知唔知啊？鼻咽癌係冇西藥嘅，而家應該都冇。佢淨係幫你電，幫你做手術，冇藥嘅。佢俾咩藥你咧？嗱，嗰個病理係咁樣。鼻咽癌佢知道咧，就係 EB 病毒將你嗰啲嘅細胞咧轉變咗成為癌細胞。咁你要殺晒呢啲癌細胞。好啦，如果嗰啲細胞係腦裏邊嗰啲神經，你點殺佢咧？你點開手術啦？開腦，開個頭殼，開個腦，挖咗嗰忽力，華佗都唔得，開唔到。即係你唔能夠喺個腦度挖一忽噶嘛，即係冇得做。咁啊，當時你因為喺嗰個 lab 嗰度咧做啲 virus，所以中咗毒啦，中招啦。咁但係譬如香港咁多人或者全世界咁多人，佢嘅鼻咽癌未必係好似你咁幸運，你喺實驗室噶嘛。咁佢哋個 cause 究竟係點解會形成咧？除咗吸煙有人話吸煙啦，除咗呢啲咁明顯嘅原因之外，喺你咁多年經驗，乜嘢會令到啲人會生鼻咽癌咧？嗱，吸煙唔關事。嗱，我係反對吸煙。吸煙係會導致癌症，但係唔係鼻咽癌，係肺癌。嗱，鼻咽癌咧就非常清楚，就係 EB 病毒。嗱，我哋喺南中國咧，梅香鹹魚咧就係唔梅唔香唔食嘅。嗱，裏邊咧就好多病毒。嗰啲病毒點嚟咧？因為佢醃嘅時候咧，嗰啲鹹魚嗰啲內臟冚唪唥喺翻水度噶嘛。佢醃鹹魚嘅時候，佢唔清嗰啲內臟噶嘛。嗰啲魚喺海度生活，俾你撈咗上嚟啦，佢個腸胃都唔知幾多病毒幾多菌喺度。你醃咗佢，佢唔死嘅。你食咗落肚，佢就喺你即係食落去個肚好，或者係嗱個肚你有胃酸 ，OK 殺感好多。但係咧，你食鹹魚咧，你唔會話一擺落口，噗一聲吞咗噶嘛。你嗒佢慢慢嚼，一個鹹味你要撈埋啲飯啊，撈埋啲餸菜啊，咁樣慢慢嗒慢慢咬，咁啊足夠時間咧儲藏咗喺你啲牙齒縫啊嗰啲咁。咁啊，你刷牙咧，一日24小時咧，你唔係刷24次噶嘛，你刷2次嘅啫嘛。所以8個小時、12個小時已經足夠喺口腔裏邊嗰啲病毒感染你。咁係食嘢有呢啲咁樣嘅咁腐乳係咪有呢啲咁嘅原因咧？嗱，腐乳咧就冇人話腐乳致鼻咽癌原因咧
就係腐乳咧，佢係好純嘅嘢，豆腐。唔同魚嘅腸胃好多菌，豆腐。然後咧，豆腐發酵有真菌，有yeast 叫乜嘢？酵母菌。有酵母菌在咧，病毒咧就係行開啲嘅，或者係酵母菌食咗嗰啲病毒。你嗰啲腸一樣嘅，如果你食酵母菌落去咧，啲細菌咧又俾佢排擠咗嘅。原因咧就係一個區域邊個入嚟，強者就留喺度，弱者就被排斥。細菌嘅世界亦都係咁樣，大蝦細病毒最細就俾細菌蝦，細菌唔夠呢個酵母菌大，就俾酵母菌蝦。所以咧，活乳酸菌成日嘅話對你腸胃好啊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就將你腸胃裏邊惡嘅細菌排除佢。據我所知咧，有部分嘅鼻咽癌者咧，佢係冇食過個鹹魚啊，或者厭熱啊，咁但係佢一樣有鼻咽癌，但係佢本身咧係冇鼻敏感啊、鼻竇炎啊之類，點解佢又會有隻呢一種咁嘅病咧？係啦，所以咧，你正話聽到我咧，鼻咽癌一定係 EB 病毒嗱。唔係淨係 EB 病毒有鹹魚㗎，EB 病毒有喺其他地方都有㗎。空氣都有啦。空氣傳染咧就少啲，但係我話俾你聽，你去飲茶咧，你有冇去飲茶啊？茶樓咪就係一大把 EB 病毒喺度咯。係啊，我唔係講笑㗎，唔單止 EB 病毒啊，疱疹病毒都大把。即係大概10零年之前咧，嗰啲埋單啊，唔該，咁啊派一條毛巾，你一搽，第二日你就爆疱疹一型啦。唔係講笑，原因咧就係佢啲毛巾咧，以前咧10幾年前咧，你搽完，你抹完，佢收翻入去，侍應將佢摺得整整齊齊，擺落去微波爐一叮到佢熱熱辣辣，拎出嚟養下，哇！真係好似新鮮熱辣咁樣，你一抹就係佢一叮嗰幾分鐘咧，殺唔晒所有嘅病毒。你一抹就揩咗你嗰度，嗰啲病毒即刻一跳喺毛巾度跳咗去你個嘴唇嗰度，你個嘴唇冇咁熱啊嘛，你睇唔到㗎。事實上咧就係發生緊㗎，佢就飛過嚟啦，一樣。抹完手之後，你咁樣揩下，咁咪又中招。你撩下個鼻，咪又係上咗個鼻咯。阿周博士啊，我想問我個人嘅經歷咧，即係你講開咧，因為我以前係真係生過蛇嘅，同埋咧，我唔知有冇聽過我做平衡操嗰陣時喺行心包經做咧。咁因為以前咧，我個條頸咧有即係先天性水瘤嘅，咁醫生西醫就係話咩疱疹二型係嘛？一型啊、二型啊，三型，三型。咁跟住咧，我做完手術咧，半年我就一邊做嘅，近耳仔嗰度半年咧就冇感覺。咁我嗰次做平衡操咧，咁行心包經就發出嚟，因為嗰陣時嗰個即係導師咧，佢係中西醫針灸，佢都話有好轉反應嘅。咁就條頸啦，同埋近即係我頸嗰即係耳仔下邊咧就出晒水泡，搞足一個月都唔敢出去嘅，後邊都起晒水泡嘅。even 我一個月之後咧，即係搭地鐵咧，啲人都睇到我少少印嘅。咁講翻我而家呢個嘴呢度爛咧，咁我係一個禮拜前咧就覺得即係可能唔好搽潤唇膏啦，就比較乾啦，就爆出嚟。係啦。咁兼且呢個禮拜咧，即係你講開咧，即係我嘴嗰啲神經線咧，即係都有跳下跳。咁我想問一問，嗱，既然你話即係熱咁好咧，咁譬如我用即係熱水，咁成塊面控，即係唔好話咩你熱水袋整塊面，咁鼻啊話乜嘢？同埋譬如我拍打條頸後邊，會唔會都有作用啊？除咗用熱水袋之外，冇得例外。你呢個病例咧就標準嘅疱疹病毒感染神經、腦神經，
脊骨神經呢啲嚇。咁啊唔單止係呢個即係水痘或者係生蛇嗰啲病毒第五型，即係你譬如呢度呢啲咧，亦都係一型或者乜，即係呢啲病毒咧好普遍嘅，好普遍嘅。你話點解啊？咁有時都唔知點解，都唔知係咪喺美國嗰啲先進嗰啲科技特登就傳過嚟冚冷嚇。就呢啲陰謀論係好簡單嘅啊！即係正如咧就係愛滋咁樣，佢啲鬼佬去到重慶各樣嘢就傳俾嗰邊嗰啲女嘅，然後一路傳啊，就係咁樣傳噶啦啊！即係好簡單嘅啫，只不過咧就係大眾冚唪唥隻眼係睇唔到呢啲嘅，係我哋啲專家先至睇到呢啲嘢啊！吸蒸汽水係唔好嘅。嚇，即係話咧，桑拿咧係唔好嘅，即係桑拿你喺入邊咧，你就吸啲蒸汽水啦，就係傷肺嘅。肺係一層細胞咁薄嘅啫，你啲蒸氣吸入去咧，你傷個肺好犀利，所以冇其他辦法，你一定係熱水袋敷嘅腦神經脊骨腰骨頸骨呢啲咁樣嚇。冇例外嘅。咁如果照周博士你咁講，嗰啲人哮喘病咧，佢噴嗰啲 inhaler 嘅時候，譬如嗰啲steroid嗰啲咪好傷嗰個肺咯。如果照你咁講，唔係，嗱嗰啲又唔同，因為咧 steroid 咧佢吸唔到入去嗰個肺囊嗰度嘅，佢只能夠去到嗰個微肺氣管，微肺氣管係吸唔到入去個肺囊。但係頭先你桑拿嗰啲空氣，但係咧就係你要知道啦，你噴嗰啲嘢咧，佢唔係蒸汽熱。嗱，你喺桑拿咧，你係坐喺度咧5分鐘、10分鐘咁樣，係咁泵啲熱空氣入去喎，即係唔同嘅嚇。因為咧 steroid 呢啲咧，佢係唔會傷你個肺類固醇佢係唔會傷你個肺，但係咧佢就會壓制你個免疫功能嘅細胞唔好走去個肺嗰度工作。OK。